各位同學大家好，我係現代教育首席中文科導師蕭遠。咁啊，同學而家好緊張咧，咪準備緊考試啊嘛。嗱，呢個題目咧相對嚟講係比較容易嘅，就係邊個字眼咧係最適合形容青少年嘅時期。嗱，分別係迷茫啦、寂寞同埋反叛噶。嗱，我自己就最感受深刻啦，因為我自己都係青年人啊嘛。咁我自己嘅心態咧就係非常之反叛嘅。嗱，講笑啊，肥胖啊有你份。不如我哋真係聽下而家啲年青人佢哋嘅感受係點樣，好唔好啊？去片。同學啊，寂寞、反叛同埋迷茫，你會揀邊個啊？我會揀迷茫、反叛。迷茫、寂寞、反叛，溝埋咗啦！你話變得笨，好迷茫啊！揀迷茫啊！我會揀迷茫。好啦，咁啊片段翻嚟之後呢，喂，似乎冇一個統一嘅答案喎。咁如果我去考嘅時候，應該揀邊個最好呢？咁樣其實呢，迷茫、寂寞同埋反叛呢，可以爆到個 point 呢，都係相當之多㗎。咁但係大家睇得我呢條片呢，咁你梗係想學一啲好 special 嘅應試嘅技巧啦。好啊，咁今日呢，阿蕭仔呢，就教大家呢個招數。呢個招數呢，叫做所謂嘅獨特性。阿 Sir 個名好似好簡單啫喎，梗唔係啦。嗱，獨特性嘅意思呢，就係話你不妨試下將我哋青少年呢，就係同埋其他嘅年齡階層呢，做一個比較。你話青少年迷唔迷茫都係梗㗎啦，係嘛？升學、就業啊、愛情啊、身體成長啊、青春期啊，係嘛？啊，有啲女同學話：唔知點解我生咗啲鬚出嚟，哇，好迷茫係咪？咁就青少年寂唔寂寞呢？梗寂寞啦，個個掛住玩手機係咪啊？嚇咁啊，有陣時咧又宅男啊，咁啊混埋自己喺度咧，咁啊梗係寂寞啦。你話反叛啦，梗係都反叛啦嚇。反國教事件啦，或者好多社會運動咧，咁啊證明咗青少年都係反叛。咁但係問題三個都有喎，咁我點講呢？嗱，頭先我講過啦，你要揾其他嘅年齡階層嘅呢，做一個比較啊嘛。我哋就揾一個老年人做比較。嗱，老年人迷茫就梗㗎啦，對生命嘅迷茫，幾時死呢？活着為啲乜嘢呢？老年人寂寞都有嘅。如果唔係點會有咁多獨居老人呢？點會有咁多探訪老人家嘅活動呢？你又唔見去探訪啲獨居青少年係咪啊？咁所以寂寞呢，其實都係佢嘅一個特質嚟㗎啦，一個可以形容到佢啦。但係反叛呢，好似真係比較少聽過話老人家係會反叛㗎喎，係咪啊？人人都做嗰樣嘢，硬係都唔做啊！好少聽喎，嗬，係咪啊？或者都有啦，但係比較少啦。所以呢個呢，唔係可以形容到佢。如果咁講嘅時候，咪即係最能夠形容到青少年呢，咪應該係呢一個咯，係咪啊？嗱，大家可以試下咁樣去思考。嗱，我唔係叫你離題無啦啦講老年人，千祈唔好啊，而係話去諗嘢嘅時候呢，可以有更加多嘅方法。OK 啊，咁我哋試下又揾中年人去幫手啦，係咪啊 ？OK， 你等一等我啊，喂，阿的啊，你作為中年人咩啊？哦，sorry，佢話佢老年人先啱啊，我都估到㗎啦。其實中年人呢，迷茫呢就梗㗎啦，係咪？啊，對事業啊、對愛情啊、對各方面啦、家庭啊、買樓啊，你話中年人呢，你話寂唔寂寞呢？都係啦。如果唔係點會有咁多譬如剩女啊、宅男啊、speed dating 等等？你話但係中年人會唔會好反叛呢？又似乎比較少聽到喎，係咪啊？OK 嚇，我作為中年人呢，即係都有啲反叛嘅，但係就係咪啊？咁變咗大家嚟到去做一個compare。做個比較嘅時候呢，咁你變咗呢就係反叛呢，就會比較有獨特性，就係比較呢係適合形容青少年嘅時期啦。嗱，講明先啦，呢個係一個俾大家提供嘅額外嘅思考方式，一啲普通嘅思考方法啊，普通爆 point 呢，我諗大家平時自己都諗到啦，喺網上都睇到唔少噶啦。但係試下呢個方法呢係幾好嘅，好冇？嗱，拍得片呢就冇理由淨係講一個 skills 㗎。咁啊，今日呢我就想講多一個 skills。呢個 skills 呢叫做先後法。嗱，大家考試嘅時候呢，留意清楚就係話，會唔會有機會呢？三個選項呢係有先後因果嘅關係。嗱，咩意思呢？譬如話青少年最主要呢，我哋形容佢呢有機會係迷茫。OK， 點解呢？嚇，因為佢譬如話佢迷茫，佢唔知要自己做啲乜嘢，唔知自己想要啲乜嘢，佢跟住落嚟就自然然啦係會反叛啦，係咪啊？OK， 咁所以呢，我哋咁樣嚟到去做一個叫做先後呢，咁即係最適合形容佢嘅呢，就應該係迷茫，因為迷茫係嗰個因啊嘛。然之後反叛先到佢之後去延伸出嚟，去拓展出嚟嘅果啊嘛。或者你可以咁講呢，就係咩？青少年可能係寂寞，冇人理佢，冇人陪佢，咁佢想引起注意啦，所以佢先呢就走去反叛都得，係咪？你班入面有啲呢係最成日引人注意嗰啲人呢，其實往往就係最寂寞嘅人噶啦。所以呢，寂寞就係個根本個源頭噶。所以你如果咁講嘅時候呢，我哋應該咁講就係有寂寞先令到佢反叛，想引人注意。所以最適合形容佢嘅呢就係寂寞。又或者佢正因為迷茫，唔知道應該做啲乜嘢，係嘛？所以就導致佢非常之寂寞，係咪啊？唔知應該係同邊個一齊啊？揾邊個咁？
咁你可以咁樣嚟到去思考嘅，呢個就係先後法。咁當然你可以咁講噶，阿 Sir 唔係喎，我覺得迷茫呢係可以導致一個人反叛喎，就係唔知自己做啲乜嘢，所以咧就好反叛呢，咁樣嚟到去叫做嚟到發泄啊，咁都可以嘅。呢個就係先後法 ，OK 亦都可以俾大家做思考。嗱，其實咧我喺舊年拍片嘅時候呢，都已經講得好清楚，就係呢個先後法有啲題目係啱用嘅。嗱，唔信呢，我俾翻我即係舊年嘅題目俾你啊。以下邊一項對青少年嘅成長呢係最重要嘅？挫折、機會、夢想，咁三個都重要啦。但係如果你係用我嘅 skills 呢，叫做先後法嘅時候呢，我話俾你聽，夢想最重要。點解呢？因為你有夢想，你先知道你會把握啲咩嘅機會啊嘛，係咪啊？譬如你嘅夢想係想做飛機師。而家有個機會呢，係俾你參加鋼琴比賽嘅，咁你梗係唔會去把握啦。但係有個機會呢，俾你去外國嗰度飛去實習喎，咁你梗係會把握啦。所以我哋一定要知道我哋嘅夢想係啲乜嘢，我哋先能夠知道找緊邊啲嘅機會㗎。又或者你可以咁講，我要知道我夢想係啲乜嘢，我先能夠呢去知道我要克服啲咩嘅係咪啊挫折嘅係咪啊？譬如話你夢想係想做飛機師，哇！而家有挫折呢，就係文言文嘅挫折啦。克唔克服佢好啊？梗係唔克服啦！我都唔係想要呢一樣嘢，我都唔係第日都唔係想做中文科嘅老師啊！我唔克服呢個挫折啦，由佢啦，俾佢棘到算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如果咁嘅時候呢，你就因為知道自己嘅夢想係咩，先知道有邊啲挫折要克服，邊啲挫折唔需要克服啊嘛。OK， 好啦，嗱，俾多一題俾大家，理想社會最重要係乜嘢啦？係咪啊？嗱，有同事喺度勸我，佢話唔好講咁多，因為我哋課堂嗰度呢會再同大家嚟到去分析噶嘛嚇。咁不過都講完少少先啦。理想社會最重要係乜嘢呢？咁樣我哋應該係講緊呢，如果用先後法嘅時候呢。安全係最重要係咪？因為你有咗安全，你先能夠再講其他嘢啊咁樣嚇。咁呢個都係類似嘅思考方式。咁但係你話阿 Sir 係咪題題都用到呢？當然唔一定啦嚇。好多題目呢根本完全用唔到先後法，亦都未必能夠用到獨特性嚇。咁大家呢即係要自己留意啦啊。好，咁今日呢就偷雞咁講咗兩個少少嘅 skills 呢俾大家，咁希望俾大家參考啦。咁呢個並非一個model answer，咁但係我哋成個考試好玩嘅地方呢，我覺得考評局好好嘅就係設有一個考試去刺激大家嘅思維，冇標準答案，冇統一嘅説法。OK 咁呢個亦都係考試嘅魅力所在嘅所以呢，就今日俾住兩個 skills 俾大家先。即係中四五嘅同學呢，我哋稍後上堂嘅時候呢，我哋都會詳細再分析啦。揀其他選項有啲咩 point 可以爆到出嚟呢？咁樣都會再同大家呢嚟到去講一講。喺度呢，就多謝頭先出鏡嘅同學仔先我哋下一個題目呢，就再同大家嚟到分析下啦，好冇？我係現代教育嘅蕭源老師，拜拜。